Hello，各位 Peterson 嘅 YouTube 朋友，同埋咧就係中意聽我講波或者講馬嘅粉絲們啦，久違了啊！咁我喺大約1年前咧就已經有計劃咧，就係話既然我係處於半退休嘅狀態，少嘢做咗，咁適逢其會咧，就係我妹妹同埋我個細佬咧，佢喺呢個美國。佢哋咧唔係同阿媽一齊住，咁所以佢話：咦，既然你少嘢做咗啦喺香港，你好唔好嚟美國同我哋一樣每年照顧阿媽啊？佢哋而家咁講，咁所以我就係覺得，咦，係喎，我有個媽就嚟100歲，即係今年就100歲。我舊年去照顧佢嘅時候咧，就未100歲嘅。咁點可以即係？我唔負翻我係我媽嘅大仔嘅責任呢，咁所以咧我就毅然咧就係喺香港放棄咗香港嘅生活，走去美國住咗咧係半年。咁因為半年到啦，咁我個妹妹同細佬咧就輪到佢哋兩個各人咧照顧阿媽3個月。咁即係喺1年內，我100歲嘅母親，佢喺1924出世噶嘛。今年2024係咪100歲啊？係咪？咁所以佢咧係好健康喎，差唔多健康過我添喎。咁但係始終個腦筋上就有老人嘅，即係又唔係痴呆，但係即係有好多嘢未必記得到，同埋佢有好多習慣係我哋要了解適應嘅。咁所以我咧就遠道去到佢美國住嘅地方，做一腳踢嘅照顧佢嘅日子咯，做足係差唔多6個月先至咧就係翻嚟。一腳踢係真係嘅，咁辛苦我覺得既然我毅然係應承咗我屋企人，同埋我係自願去照顧母親係一個 mission， 係我嘅 commitment 咧，我就點辛苦我都唔會有怨言半句嘅。因為既然你去做，你如果有怨言咧，係唔健康嘅，係你唔會做得好㗎，係咪先？喺82年咧，太太就空難去咗世啦。咁我做咗 widow， 哇，做咗真係單身嘅男人，做咗由82至到舊年，即係41年咧，即係多過我半世咧。我都係喺無論喺洛杉磯或者喺新加坡。嗰30幾年啦差唔多40年咧，我都係自己打理自己間屋企嘅。何況以前喺洛杉磯同埋新加坡嗰間屋，我都照顧得到，打理得好。同埋你估啊，我識唔識煮飯啊？粉絲們，我識煮飯嘅，因為我中意食嘢，同埋我有啲奄尖聲悶，有好多嘢唔食咧。好多時我就已經好細個咧，喺美國求學嘅時候咧，我就喺餐館學識咗廚藝㗎啦。咁所以我阿媽而家咧，唯一最令到佢生興趣嘅咧，就係 eating。所以咧，每日3餐，早餐啦，晏晝我哋就行去餐館飲茶食點心啦。夜晚黑咧就係我煮飯，但係即係我媽媽咧就唔好食嘅嘢，佢唔會咁中意食㗎。但係我因為咧了解到係要令到佢而家唯一嘅享受係 enjoy 嘅，咁所以咧我就好用心地咧係呢個出晒我嘅煮飯嘅武功咧係喺佢身上咯。咁形成咧就係佢常常見到我煮飯咧，佢會係好開心。食好多，同埋話好香，甚至乎咧，我要佢咧，因為佢已經100歲啦，就少食多餐咧，就叫佢唔好食到十足咯。早餐就係通常咧，如果唔食呢個煙肉蛋啊，或者碎牛肉蛋三文治咧，我就會係麥皮啦，有啲好靚嘅好食嘅香蕉啦，咁同埋咧係牛奶。喺個麥皮嗰度，咁然之後咧，我就同媽媽咧就亦都咧就係分享水果啦，咁樣啦，咁變咗早餐就健康啦。11點就等佢行落下路啦，
就同佢漫步咧，拖住佢咧就行去附近嘅好食嘅飲茶嘅地方，餐一攤又好，呢個單攤又好啦，咁係俾佢食啲佢中意食嘅點心。咁佢係真係㗎，好硬頸㗎，日日都要起碼有一碟嗰間拿手好戲，呢個係鳳爪嘅點心嘅酒家咧，佢先中意去嘅。久唔久咧，我先至帶佢去另外有啲係餐室，唐人嘅餐室食雲吞麵啊、撈麵啊，同埋好靚嘅燒鴨叉燒咯。咁夜晚黑咧，我就一定係有一個菜湯、清湯或者豆腐菜湯，嗰啲咁嘅即係健康嘅可以令佢消化嘅湯水俾佢。咁然之後咧就兩個餸或者係有陣時碟頭飯咯。但係通常都會兩個餸嘅。咁因為夜晚黑咧就其實我就煮埋俾我個阿媽個妹，都係過咗就嚟90歲嘅，過咗88歲㗎啦。我個十姨咧就3個人食，其實真係㗎，煮俾3個人係容易過2個人㗎。煮飯對我嚟講 no problem， 所以好多我嘅朋友，我離開香港嘅時候打輸到話我一定會1個月就係翻香港㗎啦，頂唔順㗎啦。但係我個妹佢哋照顧慣阿媽嘅，佢都覺得驚奇係佢哋每一次去係個半月，1年去2、3次嘅啫。但係佢話你可以喺嗰度捱呢個頂得順，係枯燥嘅生活，同埋照顧佢係6個月。咁我話我頭先都講過啦，做得就唔好怨啊嘛，係咪啊？呢啲我相信係做人之道嚟嘅。其實咧，我未去嘅時候咧，星島報業啊，同埋香港就即係跑馬同埋足球有得係現場轉播嘅咧，都有同我有默契。佢話如果有賽事，你有興趣咧，你翻嚟隨時咧係預早話俾我聽，我就 book 定你。到時揾啲好拍檔，好似山道士啊、邱健威啊、彭錦全啊，以前拍過我，或者佢哋對足球啊，或者對賽馬係認識嘅，就做我嘅拍檔。咁就喺佢哋即係星島報業啊，同埋馬會嘅投注站啊，度呢個係現場轉播咯。咁我翻到嚟做咗係2、3集賽馬。我覺得真係好好做喎，因為駕輕就熟。我係喺美國嘅時候係日常生活係比較係枯燥啦。咁但係我冇諗呢樣嘢，反而咧我每個禮拜都會係閱讀賽馬嘅消息啦，排咗位我會閱讀啦。咁所以咧喺嗰邊有時間，有多啲時間咧，公餘下咧，公餘嘅意思即係話唔需要照顧阿媽嘅時候咧，我就跑馬。到買嘅時候咧，我就揀擇係呢個唔會話場場去玩，係揀啲係我覺得有錢分啦，同埋我覺得有把握嘅賽事買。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喺北美洲任何城市都有得透過網絡啊、YouTube 啊，或者呢個無線啲 J2 台啊嗰啲咁樣可以睇到香港賽馬㗎。咁所以變咗咧，佢係我嘅精神食糧咯。咁變咗，亦都因為我放好多心機落去寫馬嘅稿、金句，同埋咧係介紹人哋買咩馬。因為我唔想人哋輸啊，我可以輸得起少少啦嚇，因為我買好細啊。但係如果有啲人用我嘅 tips 去狂賭，咪累死人啦，係咪先啊？咁所以我永遠都係揀4場賭咧，係俾佢哋去玩下。我亦都成日都叫佢哋亂局就不如唔好賭，睇跑馬，因為你睇嘅時候你就冷靜，就會令到你冇賭一場，到下一場咧，你反而咧可能咧命中率係高啲嘅。咁所以真係㗎，我喺美加玩馬咧，嗰個贏面係高過喺香港，因為香港有陣時太多 tips，有陣時太容易買啦，咁啊變咗咧就係成日買咧，反而啊個效果冇咁好㗎。